你晾衣服啊？冇洗晒噶嘛？要。要咁啲晾衣服嘅，使買個衣架俾你冇？冇要啊？嗱，鐵。煲粥啊冇？食咗粥啦？哦，仲有粥冇？食晒而家，你冇留啲俾我？我又想要，再煲啲雞可以冇？豬肉，嗱桔仔食啊，餅糖果啫喱，豬肉。我冇記得買咗隻包俾你，忘記了，不好意思。你包食啊冇？先，之前嗰啲包食晒冇？冇食啊？俾我睇睇隻包咯，買隻新嘅包俾你啊！嚇？買隻靚嘅包，大啲嘅包，隻包太細啊！嗰條帶係咁孭住，好攰好痛個。嚇，買隻新包呢？要冇？先，你今日冇去邊訂嚇？我等下再來㗎嚇。你要淋番薯啊？咁你淋完就返來咯。煲飯食啦，是咯。你琴日煲飯食啊冇？嚇？食咩嘢？感覺個面牆比較濕㗎。嗱，頂係咪滲水啊？頂樓板個頂啊，時不時聽到響㗎，有異響，都知係蟲嘛個頂啊？係咪蟲響啊？壓啲木啊？咁濕嘅，要揾人睇睇。嗱，呢邊都係滲水係咪？呢面牆都比較濕啲㗎，水。嗰啲泥係咪勾開？路邊嗰啲泥，跌入水口。